大家好啊！我係有新街分行阿 Amanda。今日咧，我哋睇一套上月嘅房半改成大一房嘅，咁即刻去片。咁呢邊咧可以見到啦，業主自己做咗個裝修好靚啊！呢度業主就做咗吧台，呢邊咧都做咗個架嘅，咁就電視櫃。見到咧業主咧就剝咗間儲物室嘅，所以個橫廳咧就變得非常之大同埋闊落啊！見到佢個採光都好好，望翻嘅都係山景。咁呢邊咧就係主人房，咁業主就自己做咗個地台床榻榻米啦。咁呢邊咧都係做咗個衣櫃啊，咁個儲物功能就好好嘅。咁另外呢一邊咧就係上月房半嘅名廁啦，出邊有個工作露台啦，咁同埋見到業主就保養得好好嘅，呢一間都唔太使點執嘅。咁呢個樓盤咧，我哋就睇到呢度啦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絡我有新街分行阿 Amanda。拜拜，我哋下次見。